媽食得飯未啊？今日有咩靚餸食啊媽？未食得飯啊！我今日咧就煲翻一個港式去濕養生茶。嗱，上幾日咧就我哋啲配料嚟整咗個雞包食啊，真係好好食。咁我今日咧就我哋啲配料咧就包翻一個養生茶飲啦。睇下呢個湯包有咩配料先？哇，7樣嘢好充足喎，有紅棗啦、五子母兔啦、土茯苓啦、陳皮啦、茯苓啦、黃豆啦、黃芪喎，哇，真係好足料啊媽！係啊，好方便啊，方便簡單。咁我咧就攞佢去洗咗佢，要浸1個鐘頭㗎。嗱，咁我將你啲配搭咧提前咧洗乾淨，浸咗1個鐘㗎啦。咁所以我咧就連埋啲水倒落去嘅養生壺嗰度啦啊。咁就冚蓋煲佢1個鐘，咁就飲得㗎啦。媽，呢個配搭咧係咪依家春天飲係最好㗎？係啊，不論煲湯考養生茶，飲咗啲好氣濕濕㗎，飲咗佢又唔會眼瞓，精神奕奕啊！嗱，等陣煲好咧，你就要飲多2杯啊，真係好好㗎。好啦，得啦，備翻杯飲下先。哇，睇下啲茶色幾靚。嗱，仔凍咗啦，你都飲翻杯啦。多謝阿媽。嗱，你個配搭呢，唔係淨止做你個雞包噶喎，又可以煲養生茶嚟飲喎，佢又簡單方便，又氣濕濕。嗱，你個季節呢，日日煲嚟飲都好好噶。